來啊，我們要屈膝敬拜，來做我們的耶和華面前跪下，因為他是我們的神，我們是他草場的羊，是他手下的民。惟願你們今天聽他的話。願神嘅話語賜福大家。跟住落嚟，我哋有請阿張姊妹同埋姊妹嚟為我哋獻唱詩歌，嚟讚美我哋嘅神。各位弟兄姊妹平安，早安！我们感谢神，我们继续在这里一起来敬拜我们的上帝。今天早上我们一起来唱诗歌，如果你可以站起来你就站，如果不行我们就坐下来敬拜我们的神。我们请一起起立，常常喜乐。常常喜乐，向主高歌。常常喜乐，向主高歌，不论环境如何，高山或低谷，主都看顾，相信就能蒙福。常常祷告，耐心等候，主做事有定时。流泪撒种比欢呼收割，相信就有喜乐。下垂的手再一次举起来，封闭的心再一次敞开，抛开一切忧虑，放下一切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充满，干枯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死荫幽谷一路有耶稣陪伴，他永不离开。常常喜乐，向主高歌，常常喜乐，向主高歌，不论环境如何，高山和低谷主都看顾，相信就能蒙福。常常祷告，常常祷告，耐心等候，主做事有定时。流泪撒种比欢呼收割，相信就有喜乐。是的，相信就有喜乐。下垂的手再一次举起来，封闭的心再一次敞开，抛开一切忧虑，放下一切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充满，干枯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死荫幽谷一路有耶稣陪伴，他永不离开。各位弟兄姐妹，是的，我们的灵，我们干枯的灵需要被主爱来充满，我们冰冷的心要被主爱来温暖，这样我们才可以去爱别人，才可以去见证上帝在我们生命当中的改变。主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的高台。我们再一次，我们要常常喜乐，向主高歌。常常喜乐，向主高歌，不论环境如何，高山或低谷，主都看顾，相信就能蒙福。常常祷告，耐心等候，主做事有定时。流泪撒种比欢呼收割，相信就有喜乐。各位弟兄姐妹，我们的手再次举起来，求我们的神来帮助我们，使我们封闭的心能够敞开，来接受耶稣在我们身上的旨意，放下一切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温暖，干枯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死荫幽谷一路有耶稣陪伴，他永不离开，他永不
是的，当我们觉得灰心失意的时候，我们要来到主的面前，因为是主的爱来温暖我们，是主的灵来使我们充满，它是我们的力量。主啊，你世世代代做我们的居所。主啊，你世世代代做我们的居所。你的宝座在这里的亘古就有，你以为言为义，以能力素养，世界就坚定，不得动摇。主啊，你荣耀国度在我们的中间，你的旨意满有智慧，必要成就。你心事不改变，应许永不落空，掌权到万代，不能震动。我敬拜，我敬拜，尊崇你，生命将荣耀归你。你永远长存，权柄永存无尽。为你是真神，是活神，是再来君王。主你的国度从亘古到永远。主啊，你世世代代，主啊，你世世代代做我们的居所。你的宝座从太初立的亘古就有，你以为言为义，以能力素养，世界就坚定，不得动摇。主啊，你荣耀国度在我们中间，你荣耀国度在我们的中间，你的旨意满有智慧，必要成就。你心事不改变，应许永不落空，掌权到万来，不能震动。我敬拜，我敬拜，尊崇你，生命将荣耀归你。你永远长存，权柄永存无尽。主你是真神，是活神，是再来君王。哦，主你的国度，我敬拜尊崇你圣名。我敬拜尊崇你，生命将荣耀归你。你永远长存，权柄永存无尽。为你是真神，是活神，是再来君王。哦，主你的国度，在此我敬拜尊崇你圣名。我敬拜尊崇你，生命将荣耀归你。你永远长存，权柄永存无尽。为你是真神，是活神，是再来君王。哦，主你的国度从亘古到永远。哦，主你的国度从亘古到永远。哦，主你的国度从亘古到永远。弟兄姐妹，请坐。感謝咁多位弟兄姊妹為我哋獻唱詩歌嚟讚美我哋嘅神，讓我哋一齊低頭祈禱。阿爸父，你係有公義慈愛嘅主，
感恩你帶我哋行過高山同埋低谷，每一步都係恩典之路。求你讓我哋得着智慧嘅心嚟跟從你。天父啊，你曾講過，凡勞苦重擔嘅都可以嚟到我呢度。求天父你賜慈愛俾嗰啲有痛苦、有軟弱、被罪捆綁嘅人，讓我哋有信心靠主嘅恩典，能夠得醫治同埋安慰，使佢哋重新得力。天父啊，求你掌管今日嘅敬拜，讓我哋同感一靈，有一顆受教嘅心，明白父神嘅話語，能夠同得造就。以上嘅禱告係奉我主耶穌基督聖名求，阿門。今日嘅經課係記載喺利未記第18章1到8節同埋19到30節。耶和華對摩西說：你曉諭以色列人說，我是耶和華你們的神。你們從前住的埃及地，那裏人的行為你們不可效法。我要領你們到迦南地，那裏人的行為也不可效法，也不可照他們的惡俗行。你們要遵我的典章，守我的律例，按此而行。我是耶和華你們的神，所以你們要守我的律例典章。人若遵行，就必因此活着。我是耶和華。你們都不可勞骨肉之親的下體，親近他們。我是耶和華。不可勞你母親的下體，羞辱了你父親，他是你母親。不可勞他的下體，不可勞你繼母的下體，這本是你父親的下體。女人行經不潔淨的時候，不可勞她的下體，與她親近。不可與鄰舍的妻行淫，玷污自己。不可使你的兒女經火道與摩洛，也不可褻瀆你神的名。我是耶和華。不可與男人苟合，像與女人一樣，這本是可憎惡的。不可與獸淫合，玷污自己。女人也不可站在獸前與他淫合，這本是逆性的事。在這一切的事上，你們都不可玷污自己，因為我在你們面前所逐出的列邦，在這一切的事上玷污了自己，連地也玷污了。所以我追討那地的罪孽，那地也吐出他的居民。故此，你們要守我的律例典章。這一切可憎惡的事，無論是本地人，是寄居在你們中間的外人，都不可行。你們以先居住那地的人行了這一切可憎惡的事，地就玷污了。免得你們玷污那地的時候，地就把你們吐出，像吐出在你們以先的國民一樣。無論什麼人行了其中可憎的一件事，必從民中剪除。所以你們要守我所吩咐的，免得你們隨從那些可憎的惡俗，就是在你們以先的人所常行的，以致玷污了自己。我是耶和華你們的神。好感恩今日有鄧主任牧師在我哋當中。今日牧師所講嘅題目就係當四同活在性慾都時間。有請牧師。好，各位弟兄姊妹讓我哋都係啦，先低頭祈禱。我哋求我哋嘅上帝咧，開我哋嘅心，讓我哋能夠明白佢嘅話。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基本上帝，我哋再一次多謝你俾我哋翻到嚟教會啦，又可以繼續去明白你嘅話語啦。將我求你嘅靈嚟到我哋心裏邊咧，提醒我哋，亦都讓我哋知道主你嘅心意係如何。尤其是咧喺關於我哋嘅性方面嘅潔淨，將我哋求你都係教曉我哋每一個人啦。我哋咁嘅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咧要講一個題目咧，即係呢個題目都係好少我哋會講到嘅，無論喺即係屋企啊，或者係教會裏邊咧，其實即係一般嚟講都唔敢講呢啲題目嘅。咁但係聖經講啊嘛，咁我哋都講啦。講咩咧？頭先讀經嘅時候咧，其實你會睇到關於好多淫亂嘅嘢啊。咁啊，但係基督徒係梗係要避免呢啲嘢噶嘛，我哋要以聖潔嘅道德去榮耀上帝㗎。咁淫亂係咩意思呢？我喺 Google 上面咧就好快咁樣查到個解釋啦。咁佢嘅解釋就話咧係一種過度嘅放縱啊，係撥離道德嘅規範嘅。
特別係指咧不道德嘅性行為啦。佢可以係泛指成個社會嘅風氣敗壞，又或者係個別指一啲嘅人咧，佢個道德佢個行為咧淪喪，特別係性行為嗰種嘅放縱。喺我哋嘅社會裏邊咧，其實咧都有好多呢啲咁嘅例子㗎啦。喺我屋企裏邊啦，自從即係 Internet 網絡嘅發明之後咧，其實要得到呢啲嘅資訊啊、圖片啊、電影啊，其實變得非常之容易啊，以至到好多人都陷入呢一啲嘅罪嘅裏邊啦咁樣。有時即係就算外面嘅人啦，佢哋唔叫罪，都係叫癮啊呢啲咁樣嘅沉溺喺當中。我哋都知道其實呢啲嘅嘢咧，好容易嗰個嘅力量好大，好容易將我哋吸咗我哋嘅心神啦，我哋嘅意念喺裏邊嘅。就算咧我哋唔係睇緊咧，我諗話魔鬼都會用呢啲嘅片段咧勾起我哋嘅回憶，將我哋帶翻去。佢會污穢我哋嘅心靈，佢會改變我哋夫妻嘅關係，佢會改變我哋成個社會嘅風氣。喺相片裏邊我哋屋企係咁玩，但係一啲有錢人呢，你唔好以為佢有錢讀得書多應該識得分辨是非啊，唔一定嘅。根本讀書唔一定講緊你會識得做啱嘅事情嘅。喺個相裏邊呢，有一個叫特朗普啦特朗普就大家都知道佢20幾年前嗰張後生相嚟嘅，可能有啲唔認得啦。咁但係問題係佢隔離嗰個人，佢隔離嗰個人係邊個嚟嘅呢？係臭名昭彰啊！佢叫 Jeffrey Epstein。咁就一個有錢人嚟嘅，佢喺華爾街係一個好成功嘅 businessman 啦，好有錢。咁就據說咧話佢有個島嘅，買咗個島咧，島上面咧就有好多啲靚女咧就提供服務啊咁樣樣。所以咧佢就成日都請埋晒佢嗰啲有錢朋友甚至去到聽講話啲政要嗰啲嘅皇族嗰啲皇儲嗰啲咧都有去過佢個島嗰度嘅咁。咁後來咧呢件事咧就被爆出嚟啦，因為嗰啲女仔咧就後來咧就公開咗佢哋發生喺島上面嗰啲荒唐嘅事情啦。咁聽講話仲有一部分咧當時係未成年嘅，咁於是乎咧喺佢哋嘅口供之下咧，呢個嘅有錢佬咧就鋃鐺入獄啦，而最後咧佢亦都係生 cancer 死喺監獄裏邊嘅。咁拍咗一套嘅紀錄片就講佢嘅，就係訪問嗰啲女性啦咁樣。做啲咩咧？發生啲咩事咧？咁個電影個紀錄片嘅名就叫做 Jeffrey Epstein， 佢個名下面寫住 Filthy Rich。Filthy Rich 咧又俗譯咧就叫做肥到漏油啦，即係有錢富貴到漏油啊！但係其實喺呢度係講緊個污糟啊！呢個人咧有錢，但係佢污穢污糟。你睇下，有錢有學識嘅人，但係佢個生命可以係因為呢啲性嘅嘢咧污糟污穢。同樣地，再廣泛啲嚟到成個社會咧，即係有啲個國家咧，根本就係對呢啲嘢係開放嘅，去係成行成市咁樣喺度做嘅。我哋所熟悉嘅亞洲有泰國啦，有日本啦，佢哋啲黃色產業咧非常之厲害，大部分嘅人咧都已經習以為常啦，甚至你冇幫襯過，佢哋會覺得奇怪喎，咁守身如玉你。對於我哋基督徒嚟講，我哋當然係要防備呢啲淫亂嘅事情啦。無論喺私底下喺屋企個電腦度，定係講緊話教會面對呢個社會嘅風氣，其實我哋以至教會都應該係有一種聖潔嘅表達。我哋自己，我哋嘅教會應該係俾人哋睇見，我哋唔係沾染呢啲嘅嘢嘅。同樣地，唔單止係我哋嘅身體。亦都係講緊我哋敬拜嘅對象，我哋對神係唔係都喺呢一方面專一呢？如果我哋拜咗其他嘅偶像，或者我哋心裏邊其實有其他嘅更加重要嘅上帝呢？喺今段嘅經文裏邊，佢要話俾我聽，咁我哋喺我哋嘅信仰上面呢，同樣嘅係犯咗淫亂，以致到我哋喺我哋嘅信仰上面對上帝不忠。咁好啦，呢一切嘅裏邊，基督徒我哋嘅道德標準，或者係咁講，我哋嘅聖潔標準應該係喺邊度呢？以下呢，我哋就要睇呢個利未記第18章啦。喺個分段裏邊呢，其實好簡單嘅啫。利未記第18章成章30節，頭尾係呼應嘅。佢要話咩呢？上帝點解要禁止當時嘅以色列人係佢嘅子民？你哋唔准做呢啲嘅嘢，原因係咩？目的係乜嘢嘢？後面結尾嘅時候，同樣講緊原因係乜嘢，目的係乜嘢嘢。好啦，咁中間嗰集咧就係內容啦嘛。
禁啲乜嘢咯喎咁樣。第一個大題目咧就係禁止近親之間嘅淫亂啊，即係我哋中文講嘅亂倫啊咁樣樣。第二講嘅係其他嗰啲淫亂嘅現象，例如乜乜乜乜乜咁樣樣，呢啲嘢都係上帝要以色列人佢嘅子民唔好沾染嘅嘢嚟嘅嚇。好啦，重點喺邊度呢？我哋可以睇最尾嗰節呢，其實上帝都已經講得好清楚㗎啦。佢同嗰班上帝嘅子民話：所以你哋要守我嘅吩咐，免得你哋去隨從嗰啲可憎嘅惡俗呢啲社會嘅習俗歪風，就係呢，喺你哋以先嗰啲人呢，成日都咁做嘅，以致玷污咗自己。我係耶和華你哋嘅上帝。喺呢句説話裏邊呢，就包含咗講咗點解佢哋唔可以做嘅原因，因為嗰啲係壞事，上帝看為壞事啊！你做嗰啲，你會整到你自己玷污污穢。點解你唔可以做？因為我係你哋嘅上帝啊！就好似今日阿爸或者阿媽同阿仔同阿女講話，你唔可以咁做，因為我係你阿媽。隔離嗰個我唔知，我講唔到，但係你係我個仔，你係我個女。咁你明啦。所以呢度其實係有個親情喺裏邊，你唔可以咁做，你係我㗎。我哋係天父聖潔嘅兒女，我哋要懂得去分辨咩係聖潔，咁乜嘢係惡習俗。我哋更加要同嗰啲淫亂嘅事情咧一刀兩斷。好，第一段喎。好，上帝喺佢嘅子民要嘅主民脫離呢啲咁樣嘅惡習歪俗。其實之前咧一路利未記咧講不潔淨不潔淨啊，我哋之前都有講透㗎啦。咁跟住喺中間咧係講到贖罪日呢一樣嘢嘅。贖罪日咧就係全個民族喺上帝面前認罪啦，又有羔羊啦，然後咧跟住講到血啦。點樣可以喺神面前我哋真係潔淨我哋自己咧？點樣可以攞走我哋嘅罪咧？咁喺呢一度咧有一個表達就係用生命代替生命，因為罪嘅工價係死亡啊嘛。咁所以當時咧就命定用動物嘅血。後來我哋知道其實啲全部都係指住耶穌基督嘅將來咁樣樣。好啦，跟住嚟到第18章啦，就係講到關於上帝嘅子民啊，我係聖潔㗎，咁你哋要聖潔。咁咩叫聖潔呢？點做出嚟呢？好啦，上帝又繼續喺度教導佢嘅子民啊，聖潔係點樣做嘅呢？咁經文咧頭先讀咗啦，我又唔再重複咯喎，咁啊跳啦。好，咁我哋先講咧，頭先我講話首尾呼應嗰度先啦。首尾呼應嗰度就係目的同埋原因，有兩個好重要嘅點。第一個原因就係你唔好跟以前啊，你哋住埃及嗰陣時咧，即係你哋未移民之前嗰個地方嗰啲咁樣嘅惡習俗，亦都唔好學嗰啲你將來要移民去嗰個地方迦南地嗰啲嘅惡習俗。佢哋嗰啲人咧就係做呢啲嘢㗎啦，以致玷污咗自己，亦都玷污咗嗰度嘅地。我哋又好奇怪啦，乜地都可以因為我哋做衰嘢，所以就污糟嘅咩咁樣樣？咁當然就意思就唔係講緊話，即係我哋唔小心啊倒瀉杯咖啡咁整污糟個地咯，咁唔係呢樣嘢，係講緊罪嘅問題。呢個地係講緊嗰個地方啊，烏煙瘴氣啊，搞到嗰個地方啊滿係都係啲惡貫滿盈嘅罪啊！呢個咁樣講，好似我哋廣東話啦都會咁講噶嘛。咁上帝會點啊？上帝會報應咯，上帝會審判咯，會追討嗰個地方嗰啲嘅罪孽咯。咁當然係講緊嗰度嗰啲嘅人啊。咁於是乎佢就好似以人法咁樣話咧，個地會點咧？就將啲人咧推出嚟啊，掠出嚟。咁後來我哋就知道迦南地嗰啲人咧係點掠法咧，就係藉住以色列人咧審判佢哋，將佢哋有啲係滅咗佢，有啲係趕走佢咁樣樣。咁第二個重點咧，上帝要話喺呢一度話嘅咧就係，如果人遵行我嘅吩咐同埋律例嘅話咧，人必因此而活啊！呢個好重要。點解因此而活啊？哇！我跟你，你就有生路啊咁樣。係因為佢係上帝啊嘛。呢啲嘢係罪嚟噶嘛，佢要報應噶嘛。咁你唔做呢啲嘢啦，你咪 OK 咯，因此而活咯，安居樂業添。不過佢都有警告，佢話以色列民。你唔好因為以為你係我嘅子民，你就可以亂嚟。如果你做同樣嘅嘢，你都會得到同樣嘅結局㗎。警告佢哋。咁好啦，我哋思考咯。第一個問題啦，
不過其實咧嗰陣時咧，上帝警告嗰啲嘅人啊，唔好學佢哋當地嘅文化。埃及地住咗200幾年啦，唔好學嗰度啲文化。嚟緊要去嗰個地方又唔好學嗰度文化。喂，咁我哋今日基督徒會唔會都學咗我哋嘅呢度嘅文化呢？學咗即係帶咗以前我哋喺台灣啊、馬來西亞、喺中國啊、喺香港啊嗰啲嘅文化惡文化過咗嚟，又或者學咗呢度一啲嘅惡文化，而且玷污咗我哋自己呢？其實我哋要思考呢一樣嘢嘅，因為我哋係要區分乜嘢係我哋作為新約嘅祭司啊！我哋呢班得救嘅人係要識得分咩係聖潔嘅，乜嘢係世俗嘅，咩係潔淨嘅，乜嘢係不潔淨嘅。呢句説話係幾時講嘅呢？呢句説話就喺利未記翻開前幾章啫嘛。當亞倫嗰兩個仔喺上帝面前亂嚟嘅時候，結果死咗，受到懲罰。上帝就對亞倫講：你哋必須要區分呢啲嘅嘢，亦都必須要將我藉着摩西賜俾以色列人一切嘅律例教導佢哋。所以同樣地，我哋唔單止要我哋係自己去分別，我哋同樣要認識，好等我哋去教導其他嘅弟兄姊妹，其他需要知道嘅人。惡文化唔係淨係講緊性方面嘅，不過呢一章我哋將會講嘅，今日係講性方面。但係惡文化其實我喺呢度稍為即係拋磚引玉啦，因為之後呢，第19章、第20章、第21章一路落去呢，其實就不斷講緊以色列人應該點樣樣，但係反過嚟就講緊其實當時世代嘅人呢，唔係咁樣樣。以色列人你唔好好似佢哋咁樣樣，弟兄姊妹。我哋唔好好似外面啲人咁。例如啲咩呢？例如言語啦，我舉3個例子。言語啦，我哋點樣講嘢嘅？喺我以前呢，即係做工地嗰陣時候呢，嗰啲嘅人講嘢呢，好多鹹濕笑話嘅，好多黃色嘅嘢喺裏邊，好多粗口嘅咁啊。基督徒可唔可以？我係基督徒，你覺得我可唔可以同佢哋一齊喺度咁喺度講嗰啲咁嘅嘢呢？唔得。惡習俗、不潔、污穢，我要同佢哋相處，但係我唔應該好似佢哋咁樣樣。有時喺做人係嘛，嘲諷其他嗰啲人，我討厭嗰個人啊，所以我咪成日喺度揶揄佢咯，或者講嘢刻薄咯，對下屬、對上司，或者講嘢暴力啊。好多時我哋講嘢會好直接，我哋個文化其實講嘢好直接。乜你咁蠢㗎？咁樣樣咧，哇！我哋即係上一輩嘅人，呢句説話何其嘅平常啊！我阿爸阿媽講10倍更加差嘅嘢都係咁講啦。我都係咁樣大咁樣，係咪啊？我哋會咁樣講。咁但係呢啲到底係基督徒應該做嘅，定其實呢啲只不過係一啲惡習俗嚟嘅咧？你會因為俾人講過呢啲嘢，所以你傷心啊、流淚啊？夜晚黑醒咗都仲諗起嗰個人鬧你嗰人。觀念，我哋嘅思想，我哋會好驚執輸㗎，以致到我哋好貪戀別人所有嘅嘢，可能係佢哋嘅財富，可能佢哋成功，可能佢哋其他嘅嘢。我哋會唔會亦都同時會睇唔起其他嘅歧視啊？我哋歧視好多嘢㗎，只要人哋同我哋唔同呢，我哋都可以歧視人㗎啦。佢個膚色同我唔同啦。佢嘅身份同我唔同啦，佢講嘢嘅文化同我哋唔同啦，佢做嘅行業同我哋唔同啦，階級同我哋唔同啦，佢睇嘢唔同，我哋都可以批評對方。呢啲會唔會係一啲惡習俗嚟嘅呢？手段，嗰個人對我唔好，咁我做咩要對佢好啊？以惡報惡咯，大家睇下邊個死先咁樣。喺背後詆毀批評其他人，甚至搬弄是非，改少少嘢呢，陷人哋於不義。我喺你面前講另外一個人，但我講到呢好似係好有道理喎，嗰個人點解會咁㗎咁樣？但其實可能根本冇道理，亦都嗰個人唔係咁諗嘅手段。好啦，呢啲都係我哋嚟緊將要睇嘅嘢嚟嘅。大家我哋要思考，我哋自己有冇沾染咗呢啲嘅嘢？我哋係聖潔嘅兒女，我哋係屬於上帝嘅。
我哋應該以聖潔同埋恩情去表達我哋所敬仰嘅呢一個上帝。我哋唔做呢啲嘅嘢，唔係因為我哋好有道德，係因為我哋嘅上帝唔中意，我哋唔想玷污我哋自己。我哋知道我哋上帝討厭佢會審判，人知，我哋嘅上帝都會知，佢會報應，佢對我哋同樣嘅會將我哋所做得唔好嘅報應我哋。弟兄姊妹，我哋不可為惡所勝，反而要以善勝惡。記唔記得？記唔記得保羅有咁樣講過喺羅馬書裏邊呢？其實咧，基督徒咧點樣去實踐聖潔嘅教導咧？當聖經新約裏邊好多地方有講啦，但係當我哋打開羅馬書嗰度咧，其實好齊全嘅講咗喺裏邊嘅。羅馬書12章去到第15章啊嘛，一開始，所以我以神嘅慈悲勸你哋啊嘛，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啊，係啱啊，理所當然嘅。跟住唔好效法呢個世界啊，要明白上帝嘅旨意係點樣樣啊嘛。呢啲説話，保羅係邊度作出嚟㗎？唔係作出嚟嘅。保羅其實源自於嘅就係利未記，而家我哋睇嘅呢一大段。上帝當年對以色列人點樣講，今日都對基督徒點樣講。我俾個例子大家，羅馬書第13章嗰度咁講，佢話：凡事都不可虧欠人，唯有彼此相愛，常以為有欠，因為愛人就係完全咗律法。好似嗰啲唔可以奸淫啊，唔可以殺人啊，唔可以偷盜啊，唔可以貪婪啊，或者其他嗰啲誡命，其實都包括喺愛人如己呢一句説話裏邊。所以新約同舊約喺呢度其實係通嘅。當年係點樣樣，我哋作為上帝嘅兒女都應該係咁樣樣。但係關鍵喺邊度呢？關鍵就係話俾我哋聽呢，羅馬書話俾我哋聽，其實我哋靠我哋自己呢，仲唔係好做得到嘅。意志力呢家嘢呢，就唔係幾可信嘅。因為大部分人呢，做得2、3幾次呢，就唔記得咗或者係衰咗。佢話其實我哋需要係咩呢？我哋需要聖靈嚟到我哋裏邊呢，喺裏邊同我哋做裝修啊，改變我哋啊，重新拉個線啊，唔好再咁樣諗嘢，唔好再咁樣睇嘢，以致我哋能夠做到上帝講嘅呢啲嘅嘢。咁首先其實我哋要同上帝和好 ，say sorry。我知我哋做基督徒，我哋已經同上帝和好，但係有時我哋做嘅嘢呢，玷污咗我哋自己啊，我哋都唔知道。咁點算啊？咪好似同爸爸 say sorry 咁咯。其實我知日日都發生呢啲事情，我個仔日日都做錯事嘅喎，佢做錯事都係我個仔嚟㗎。咁點算啊？咪繼續學咯。每日都要重複咁樣去教佢。唉，真係唔怪得話阿媽吟沉係逼出嚟嘅，即係每日就係咁佢要點啊？其實佢個本質係人嚟噶嘛，罪人嚟噶嘛，佢做唔到係常數嚟嘅，但係就係鼓勵佢，你應該咁做，你學爹哋學上帝學耶穌，佢咪慢慢做咯。我哋永遠唔會完美，但係我哋會做得越嚟越好。我哋對我哋嘅仔應該咁樣要求，我哋對我哋自己喺神面前都應該係咁樣要求。我哋係天父嘅兒女，我哋要懂得分辨乜嘢係聖潔嘅，乜嘢係惡俗。我哋更加要與淫亂嘅事情一刀兩斷。第二段啦，好，講到家族倫理咯，聖潔嘅家族倫理點解呢？因為落到去第一個內容裏邊，佢講嘅就係亂倫啊嘛。你們任何人不可以近親亂倫啊！我係耶和華，又翻嚟啦，我係你阿爸嚟嘅。咩近親呢？咁佢呢度講，佢係呢度講咧係一個男性嘅角度開始講起嘅咁樣樣。大家都唔好以為喎，唔好以為當時嗰個年代咧，淨係男人做衰嘢啊，係成個風氣嚟㗎。記唔記得創世記嗰陣時咧，約瑟係俾邊個勾引嘅？係俾佢個主母勾引嘅，即係女人都曉做㗎。好啦，近親亂倫範圍係點樣嘅咧？唔可以同你媽咪發生關係，唔可以同你父親嗰啲其他嗰啲二奶、三奶、四奶嗰啲嘢，嗰啲全部屬於媽咪，唔可以。
OK， 姊妹都唔得，無論係同父異母或者係同母異父嘅，或者係其他嗰啲拉生嗰啲，都係你嘅姊妹，唔得。你自己之後嘅孫女啊、外孫女啊嚇，哇外孫女喎，即係你相差幾遠？唔得。你姑媽即係爸爸嗰邊啦，你嘅姨媽，你媽咪嗰邊啦，伯母啊或者係嬸母啊叔伯嗰邊噶啦，唔得。仲有你嘅兒媳，即係你嘅新抱啦，唔得。你嘅阿嫂、你哥哥嘅太太唔得，你個細佬嘅太太兒媳唔得，你嘅妻子生出嚟嘅女，即係你個女啦，你個女、你個孫女、你個外孫，頭先都唔得。仲有，當你妻子仲在生嘅時候，唔可以娶埋佢嘅家姐或者妹，以致佢哋兩個咧喺度碾過啊，喺度鬥氣啊。咁其實呢度裏邊咧，我哋睇到有亞伯拉罕同撒拉嘅例子喺裏邊啦，我哋都睇到有雅各同埋佢嗰啲紮老婆嗰啲例子喺裏邊。喺上帝嘅眼中，呢一紮係近親唔得，係亂倫，係上帝唔中意嘅。有人就問啦：喂，上帝咧唔俾近親咧，係唔係因為上帝乜都知噶嘛，乜都好叻噶嘛佢？嗰陣時冇科學啫，冇書讀。而家我哋知道係咪因為遺傳嘅緣故啊？我聽講話咧，近親亂倫咧，遺傳會容易有病啊咁樣樣。係科學係咁講，但係上帝咧唔係因為科學或者公共衛生嘅緣故叫我哋唔好咁做㗎係因為唔好效法從前埃及同埋將來迦南地嗰啲人啊嘛。個意思咪就係話嗰啲人就係咁做咯，嗰啲人就係嗰個世代啲人就係咁樣樣。好似我哋今日啲 LGBT 嗰扎嘢咁樣，我哋呢個世代嘅人就係咁樣樣嘅，唔係咁樣多人做就係啱。我係聖潔嘅上帝，唔好去學佢哋。呢兩位其實係法老王嚟嘅，唔同時代嘅法老王啦嚇。佢哋喺文字裏邊咧，我哋即係解碼到咧，其實喺佢哋嘅後宮裏邊咧，包括佢哋嘅女嘅。佢哋親生女都係成為咗佢哋嘅妻妾嘅。我哋今日可能會唔慣呢啲嘅嘢，但係當昔日其實根本係好平常嘅事情嚟。點解佢哋會咁做呢？點解會連自己個女都唔放過呢？係咪因為個女太靚啦，所以據為己有呢？其實佢哋係有其他，你都可能覺得嘅啱嘅原因嘅。有冇聽過血統純正呢一樣嘢？我哋係皇家，皇家係一個大戶家庭嚟嘅，我哋係貴族嚟嘅，我哋係皇族嚟嘅。我同我個女或者同我嘅近親結合，生出嚟嘅咪親上加親咯。我哋嘅血統咪更加嘅純正咯。點解要更加純正啊？如果我哋係叻過，咪更加叻咯。係咪咁講？如果我哋要承繼個皇位嘅話，我同我個女生嘅係咪豈不是更加應該有呢一個血統嘅承繼權呢？所以佢哋所諗嘅血統啦、承繼權力啦、承繼財富啦，原來諗嘅嘢都其實呢方面同我哋差唔多嘅，都係講緊點樣俾啲仔女啊、俾啲後代啊，點樣鞏固我哋嘅家族啊咁樣樣。但仲有一樣嘢係，佢哋同樣佢哋所相信嘅神都係咁樣樣嘅。喺佢哋嘅信仰裏邊呢，其中有兩個好重要嘅神主神嚟㗎啦，一個係主宰審判嘅，另一個係主宰愛情嘅。其實嗰呢兩個神係唔知係兄妹定係姐弟嚟嘅，親彼此係同一個阿媽嘅咁樣樣嘅。咁佢哋生出嚟嘅又係神咯，因為神加埋一齊咪神咯，更加好啊咁呢個係佢哋嘅睇法。其實世界嘅宗教好多都係咁樣嘅，不過我哋個天父話 no， 我哋唔應該係咁。上帝嘅兒女應該脫離呢啲惡俗、呢啲嘅觀念，唔好咁樣諗嘢。上帝點樣睇呢啲嘅近親亂倫嘅行為呢？佢係咪覺得好啊？有道理啊？
呢啲我哋可能明白，但係上帝睇係羞辱。如果你翻去自己睇嗰段經文，你羞辱緊你阿爸，你羞辱緊你自己，呢啲係大惡嚟嘅。咁你就知道上帝嘅立場唔可以。佢甚至要斬斷埋背後嗰個信仰。你信嗰啲神咁樣做係好啊？我俾你聽，我話唔好。你唔好迷信呢啲血統啦。邊個俾你有權力？邊個俾你有財富？係我耶和華。去到呢個嘅但以理先知嗰陣時，佢都要咁講。邊個興起個列邦嘅？邊個令到呢啲咁樣嘅超級大國散晒嘅？係我耶和華。你相信權力啊？你相信財富啊？你相信呢啲偶像啊？不如你信我啦！我係耶和華，你哋嘅上帝啊！我係你阿爸啊！翻嚟嗰句，我哋係天父嘅兒女，我哋應該懂得邊啲係聖潔嘅，邊啲係惡俗，更加要與淫亂嘅事情一刀兩斷。我嚟到最尾一段啦，我最尾一段咧，頭先讀咗啦，我又唔讀啦。簡單嚟講，唔同種類嘅淫亂有啲乜嘢咧？佢話咧，女人行經嘅時候不潔淨啊嘛，之前有講不潔淨咧，其實係唔準同佢有關係嘅，嗰個時間唔得。第二，同鄰舍嘅妻子行淫唔得，咁即搞朋友嗰啲啦，搞女同事嗰啲咧，今日就係唔得。第三，使你嘅兒女經火歸於摩洛，褻瀆你上帝嘅名。咩嚟㗎？咩係摩洛啊？呢個係淫亂嘅事情嚟㗎。一陣間我就要講呢樣嘢啦。第四，與男人苟合，呢個本係可憎惡嘅。今日我哋活喺先年，我哋應該都好明白啦即係男人基嘛咁佢冇講女人同女人啦，而家更加多啦，唔知個個都唔知係男叫女，佢都唔叫自己做女人就男人啦，咁更加多呢啲組合。佢講到野獸啊，我哋都未去到野獸啊，嗰個年代已經有啦。所以你話，喂，以前個年代係好啦咁樣啊，係咩？以前個年代係咁樣㗎，人獸合。佢話呢啲係逆性嘅事情嚟嘅。另一個翻譯係變態嘅。點解人會諗到嗰度嘅咧？係咪人係咪真係咁有情慾啊？要發展到嗰個地步咧？可能係，但係又有一個合理嘅解釋㗎。弟兄姊妹，攞唔攞你命？即係人嘅想像力，你唔好睇小佢。只有你諗唔到，冇佢做唔到嘅。有冇聽過獅身人面像啊？埃及嗰度咧，而家都仲有喺度嘅咧。有冇諗過點解啲人會諗到呢啲嘢㗎？點解可以將人嘅頭砌咗你獅子嘅身體上面㗎？佢哋諗乜嘢㗎？原來人獸合體。人好有聰明智慧嘅，但係人個身體好弱。獅子咧就百獸之王，好威猛嘅。你諗下，將一個好有智慧嘅同埋一個好威猛嘅結合咗，喂，咁咪文武雙全咯，好唔好啊？幾好喎！再遲啲加埋隻雀翼落去啊，咁樣樣。所以喺佢哋個神裏邊，其實好多咧都係一啲人同埋神嘢，即係動物嘅聯合嚟㗎。好似佢哋嘅太陽神啦，太陽神個頭係隻鷹嚟嘅。佢哋個死神咧個頭咧係隻即係狗嚟嘅，當地嘅一種狗嚟嘅咁樣樣。又有另外一個生育嘅係貓個頭啦，種種，你就會睇到原來佢哋係將一啲唔同嘅嘢咧撈埋咗，佢哋咁樣結合，佢哋覺得係好嘅。咁所以人獸亦都順應而生。你聽唔聽到同佢哋個信仰係有關？咁好啦，翻嚟兩個問題：何謂經火？使佢哋嘅兒女經火獻與摩洛，都係淫亂咩？第二個，其實聖潔嘅婚姻裏邊，上帝所呈現俾我哋嘅啟示同埋發展係點樣嘅咧？第一個問題，其實經火呢個字咧，原文嘅裏邊咧，成個舊約只係出現咗兩次嘅啫，所以兩次都係講到摩洛呢一個嘅偶像嘅。呢個摩洛嘅偶像咧，其實係講緊未來迦南地裏邊其中一族嘅神嚟嘅。但似乎呢個神咧係有即係佢哋要揾佢哋啲仔女獻上嘅習俗喺裏邊嘅。咁你話個字嘅翻譯咧，其實係當作祭物獻上。點樣獻呢？其實
係唔完全清楚嘅。你話係咪好似獻俾耶和華嗰啲祭物咁樣，一把火，你個仔喎，你個女喎，你諗下，放喺嗰度燒咗佢，俾佢，你做唔做得出？所以背後梗係有啲好重要嘅嘢，以致你會獻上啲咁重要嘅嘢嘅。你覺得嗰個交換係 OK， 你接受到嘅嚇？乜嘢嘅交易得到啲乜嘢嘢？我哋今日唔知道，但係肯定係嗰啲人覺得值得將仔女獻上。無論呢個儀式到底係真係成個點啊，定係好似最近有套電影叫《破地獄》啊，唔知有冇睇過啊？道教㗎。講緊佢其中一個係過油鑊啊嘛，講緊佢話佢二個儀式裏邊咧，帶嗰個死咗嘅嗰一位嘅靈魂咧，過刀山落過油鑊啊，就即係越過呢啲咁嘅苦劫啊！咁於是乎就跳過嗰個火盆啊！咁當然啦，呢啲有電影效果喺裏邊啦。咁係咪其實真係將個 BB 攞過火？我哋唔知道個正式係點，因為呢個宗教已經亡咗冇咗㗎啦。OK， 但係總之我哋肯定係咩咧？一個基督徒，一個以色列上帝嘅子民，如果將佢個仔女獻俾呢個咁樣嘅神嘅話，呢個基督徒肯定係對上帝不忠，肯定喺佢信仰上面對上帝淫亂。咁呢一個翻嚟，我哋今日嘅提醒係咩呢？基督徒父母啊，我哋都係正常人啦，係咪？我哋都唔會想我哋嘅仔女蝕底㗎。我哋都做啲嘢係想仔女好嘅，但係你要小心分辨乜嘢係聖潔嘅，乜嘢係世俗嘅。到底我哋推我哋嘅仔女去一條乜嘢嘅路嗰度，獻咗俾乜嘢嘢？係聖潔㗎，定係俾咗其他嘢？而我哋呢，我哋都係跟隨呢個世界嘅啫嘛，乜個個都係咁㗎啦。我哋冇問過呢個問題，我哋冇想像過佢將來到底喺呢個小朋友身上，佢嘅第一頭號要敬畏嘅對象係邊個呢？將來我哋基督徒父母要小心呢一樣。第二，咁上帝對於性呢一樣嘢係點樣啟示、點樣教導嘅呢？其實喺個教導裏邊呢，起初上帝創造亞當夏娃一男一女啊嘛，兩個人做咗夫妻，二人成為一體，呢個就係最初嘅教導。所以佢哋離開父母，但係之後墮落咗啦，兩個都犯咗罪啦。咁結果兩個都犯咗罪之後呢，個罪呢唔係淨係對神嘅，對人嘅。我防你，你防我㗎。妻子防個老公，個老公又防個妻子，兩個都有各自嘅諗法。結果兩個亦都產生咗好多唔好嘅事情發生啦。所以你就睇到短短創世記嘅開頭，去到利未記嘅呢一度呢，我已經睇到成個人類呢，去到人獸啦已經。咁你就知道幾咁混亂啦。頭先我哋講嘅就係亂倫嘅嘢。你諗下，如果我哋活喺咁嘅社會嗰度，我生出嚟呢個仔啊，都唔知應唔應該叫做我個仔啊。我都唔知到底係咪我係接手啊，純粹我係一手嗰個啊，但係其實係接咗人哋嗰個。然後上帝喺度宣告，利未記呢度宣告禁止呢啲嘅事情。但係未完㗎，個繼續落去㗎，去到舊約嘅最後馬拉基書嗰陣時，先知上帝通過先知亦都批評當時嘅以色列人：你哋做咩咁容易離婚㗎？你哋做咩咁容易挑剔你嘅妻子㗎？你明唔明白上帝嘅創造係點㗎？所以去到耶穌嘅年代，啲人問耶穌：其實我哋係咪應該離婚㗎？可唔可以離婚㗎？咁樣律法話可以喎。上帝耶穌點講？耶穌話：你冇睇聖經點講咩？上帝話聖經話夫妻二人成為一體，所以神所配合嘅人不能分開。原來成個嘅教導係翻去當時創世嗰陣時候嗰個嘅模式，一夫一妻，二人成為咗一體喺神面前，呢個先係正確嘅教導。當然啦，呢個嘅演變過程裏邊發生咗好多嘅事情。同樣地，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嘅過去都可能發生咗好多事情。嗱，呢啲都係過去嘅事情啦。今日我哋既然站喺呢度成為咗上帝嘅兒女，我哋就知道上帝嘅心意係點嘅時候，咁就好好地嘅學習去活翻出嗰個聖潔嘅樣式。
聖潔嘅神要我哋嘅身體，要我哋嘅婚姻，同埋要我哋嘅信心交俾佢，就好似馨香嘅祭咁樣獻俾佢。呢個咪就係我哋咯，活祭啊嘛，咁樣樣。總結啦，今日嘅重點，所以你哋要守我嘅吩咐，唔好跟呢個世界嗰啲嘅惡俗，嗰啲嘢唔係一定係啱嘅，唔係人人都咁做就係啱嘅。我係要話你嘅爸，關鍵嘅唔係靠你自己，係用聖靈喺對邊改變我哋嘅思想。所以我哋要常常同上帝和好，翻返嚟佢面前。因為即使我哋嘅兒女，我哋係佢兒女，但係我哋可能都會做錯嘢，玷污我哋自己。我哋唔知，或者我哋知，唔好迷信呢啲嘅血統、權力、財富、偶像。相信我哋嘅阿爸，我哋係天父嘅兒女，我哋應該懂得分辨聖潔同埋惡俗。我哋更加要與同呢啲嘅淫亂嘅事情一刀兩斷。我哋一齊嚟低頭祈禱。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嘅俾我哋清楚嘅教導。我哋活喺呢個世代裏邊，其實都好似聖經裏邊所講嘅咁樣樣。主，我哋多謝你俾我哋喺呢一度能夠可以仲係自由嘅去教呢啲嘅事情，讓到弟兄姊妹明白聖潔同埋惡俗。我哋亦都將我哋自己擺喺你面前，求主你喺我哋嘅身上成就你自己聖潔嘅旨意，幫助我哋，讓我哋行喺你合你心意嘅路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各位弟兄姊妹，我们再次站立，我们来唱这首回应诗歌《耶稣领我》。愿耶稣常常引领我们，在我们生活当中，真的是有很多的试炼，有很多的试探，有很多的时候我们没有办法胜过，但是我们相信主耶稣的应许，因为他要日日来领我们。耶稣领我，我真心奉主引导，心中平安。无论日夜东经其中，耶稣伸手时常领我。耶稣领我，耶稣领我，耶稣天天亲手领我。我愿为主忠心仆人，因蒙主恩时常领我。有时遭遇困苦忧伤，有时大得喜乐安康。无论危险，无论稳妥，全靠耶稣亲手领我。耶稣领我。耶稣领我，耶稣
弟兄姐妹請坐。弟兄姊妹，我哋又嚟到每一個月守聖餐嘅時候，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咧，佢為我哋設立咗個聖餐，並且係吩咐我哋成日都要咁做㗎。因為為咗要紀念佢所為我哋成就嘅十字架，佢嘅流血捨身，同埋佢哋為我哋所做嘅救贖。仲記得嘛？喺聖經裏邊話咧，最後嗰個晚上，主耶穌基督同佢嘅門徒一同坐席，佢話俾嗰班門徒聽，亦都話俾我哋聽，佢好願意喺受害以先，同我哋食呢一個逾越節嘅筵席。佢話俾我哋聽，佢唔會再食呢個筵席，直等到喺神嘅國裏邊。耶穌接過杯嚟，佢祝謝咗，又再講：我唔會再飲呢個葡萄汁，直等到喺神嘅國裏邊。佢點解要等？係因為佢等我哋將來同佢哋一齊嘅去享受呢一個嘅筵席。所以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咧食呢個餅同埋飲呢個杯嘅時候，其實係宣告我哋呢個信，我哋相信佢係真實，我哋相信佢會翻嚟，我哋相信我哋會靠着佢有一日見翻佢，並且係同佢去分享呢個筵席。我哋歡迎在座嘅當中，你哋如果已經洗咗禮、浸咗禮，或者已經有堅信禮嘅弟兄姊妹咧，你哋已經清楚明白聖餐嘅意義。我哋歡迎你同我哋一齊去領呢個餐。但如果當中咧仍然都係未明白啦，未相信嘅，請你暫時個杯嚟到你面前，個餅嚟到你面前，你唔好攞住。等到之後有機會，你都清楚啦，洗咗禮啦，咁你就同我哋一齊去領呢個餐。我哋一齊咧，而家係低頭祈禱，求神預備我哋嘅心去領聖餐。我哋嘅天父上帝，我哋喺呢度多謝你，多謝你用你嘅話語潔淨我哋，多謝你嘅聖靈係你我哋心裏邊，讓我哋明白呢啲嘅一切都係你自己嘅教導。我哋係你嘅兒女，天父，其實我哋都知道我哋嘅過去，我哋嘅生命，甚至而家我哋都未完全，我哋仲有好多地方需要主你自己親自嘅幫助。我哋就多謝你，你差派咗你嘅兒子耶穌基督嚟到世界上，為我哋成就咗呢一個嘅救恩，讓我哋呢班不配嘅人可以因為佢喺你面前洗淨我哋嘅罪，蒙潔淨，成為聖潔。我哋成為聖潔，但我哋仍然都需要你自己嘅力量，我哋需要聖靈，我哋都求主你嘅靈加添我哋嘅力量，讓我哋去知道我哋該做啲咩嘢，讓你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幫助我哋，改變我哋嘅內在，以致我哋嘅心思意念都能夠蒙你嘅悅納。我哋又求你賜福於呢一個嘅聖餐，再一次嘅提醒我哋，加添我哋嘅力量，好叫我哋行喺你嘅路上。我哋咁嘅禱告交託，奉我哋耶穌基督嘅名，阿門。耶穌基督佢設立呢個聖餐，吩咐我哋時常嘅去咁樣做，為咗紀念我喺佢被賣嗰一夜，佢喺佢門徒面前攞起呢一塊餅，佢擘開佢，然後話：其實呢個係我身體，係為我哋而捨嘅，所以我哋咁樣做係為咗紀念佢。而家我哋會請同工為我哋分派呢個嘅餅。喺過程裏邊有一段安靜嘅時間，我哋請弟兄姊妹你喺禱告嘅裏邊，讓神同你說話。
弟兄姊妹，耶穌話呢個係佢嘅身體，讓我哋一齊謙卑我哋自己，以悔改嘅心領受呢個餅，紀念佢。願神保守我哋嘅靈魂、我哋嘅身體同埋我哋嘅思想，讓我哋時常行喺佢嘅旨意當中。阿們。飯後我哋嘅主耶穌基督，佢照樣拿起杯來，佢話呢個係佢血所立嘅新約，係為我哋而流嘅。我哋飲呢個杯，亦都係為咗紀念佢。我哋請同工。弟兄姊妹，飯後主耶穌基督照樣攞起呢個杯，讓我哋一齊以感恩嘅心飲呢個杯，紀念我哋嘅主。而家我哋一齊低頭謝恩禱告。我哋嘅阿爸父，我哋嘅天父上帝，我哋喺呢一度真係好多謝你，好多謝你嘅愛。其實我哋真係不配。但係你願意嘅係為我哋去設立呢個聖餐，我哋多謝耶穌基督，係你親自嘅為我哋上十字架成就呢一切，讓我哋呢班根本唔識，仲係不潔污穢嘅，因着你嘅緣故得以潔淨。就我哋都求你嘅靈咧，繼續係加添我哋力量，以致我哋經常嘅都看見，懂得分辨乜嘢係你所喜悅嘅事情，乜嘢唔係，讓我哋就行喺主你喜悅嘅事情當中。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們。奉獻係我哋基督徒應該盡嘅本分，亦都係對上帝嘅一份感恩，亦都係神所喜悅嘅獻祭。多謝大家喺主裏邊嘅支持，我哋而家開始接受奉獻。感謝神，喺回應神嘅時候，我哋為奉獻做一個禱告。親愛阿爸父，感謝你賜俾我哋一齊豐豐足足、健康嘅身體。求神你悅納我哋今日嘅奉獻，求主潔淨，讓我哋嘅奉獻能夠成為見證你恩典嘅明證，喺我哋當中得榮耀。禱告係奉我主耶穌基督聖名求，阿門。
請大家打開週報，我哋有啲家事宣佈。第一點，12月8號嘅聖誕聯歡晚會係一個綜合性嘅慶祝活動，節目豐富，有福音信息嘅分享。請大家預留時間參與，並且邀請親友參加。第二點，西南區聯合教會街頭報佳音活動喺12月13日早上舉行。我哋將會預備一啲節目參與演出，擺設攤位推廣教會，以及協助場地佈置等。歡迎大家預留時間參加侍奉。詳情請向何牧師詢問。第三點，趙北礦長老午餐嘅時段會為我哋分享邦尼域堂嘅財務報告，包括目前情況以及未來嘅需要。請大家預留時間參加，並且可以提問，多啲了解我哋教會嘅財務現狀。請大家起立，我哋同讀《使徒信經》嚟宣認我哋嘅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的獨生子，因着聖靈感孕，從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在十字架上，受死、埋葬，降在陰間。第三天從死裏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我信聖而公之教會，我信聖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體復活，我信永生。阿門。或者牧師為我哋代禱，祝福。對唔住，讓我哋一同憑信心領受上帝嘅祝福。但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同埋溝通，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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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今日嘅聚會就到呢度結束，願神祝福大家。我哋同樣用呢首歌嚟到彼此嘅祝福，願耶和華賜福給你。願耶和華賜福給你，願耶和華永遠保護你，願耶和華他的臉光照你，願耶和華賜你平安，願耶和華賜福給你，願耶和華永遠保護你，願耶和華他的臉光照你，願耶和華賜你平安。我哋可以彼此同旁邊嘅弟兄姊妹同佢講一聲耶穌愛你，願神祝福你。亦都可以同我哋嘅趙長老同佢講聲耶穌愛你。
俾佢哋聽嘅時候咧，你又唔會話好，即係你又唔會好似班主任咁樣